其實咧，因為都長少少啊，費事打我哋一路做緊嘢，一路同你講。世界係咁嘅喎，面善心惡。其實個心就係人應該係惡嘅，人性嚟噶嘛。其實你同我都應該係惡㗎，如果唔係我哋都消失咗。應該係惡嘅，但係有啲人咧佢就面就即係冇咁惡，咁你變咗中計啊嘛。其實呢啲人先最衰嘅，你面惡你唔會中計啊嘛，係咪啊？你表面係惡嘅，你會走埋隻發緊惡嘅老虎度，飛隻狗度噶嘛，你驚俾佢咬噶嘛。但係咧，隻狗表面純純咁樣，得閒煲煲啊，揼下耳咁啊，你會走埋去搞佢啊嘛。但係佢呼你一聲，你又仔嚇親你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就係嗰個邏輯就係呢樣嘢啦。咁有啲人咧又要顧及面子啊，咁表面係要善咯，扮晒嘢啊，扮晒魚蝦叉燒啊，道德，尤其是嗰啲有幾類人係呢種人嘅。第一就係啲道德撚啦，即係以前我哋上一代啊或者之前嗰啲咧就慣咗用嗰套老夫子嗰套思想啊嘛，儒家思想啊嘛，愚人嗰個愚啊，即係佢愚笨咗你嘅咪正咯。其實有時要識睇呢啲嘢，我哋都活到幾廿歲啦，呢啲嘢就少少人生智慧咧，識睇。就係以前奉行呢套㗎，所以你老豆老母啊，我呢輩嘅老豆老母啊，包括我都曾經都係咁樣做㗎。即係表面一套，內裏一套。表面係仁義道德，內裏就可能有啲即係嘢就即係譬如講得直啲，就有啲嘢唔中意你嘅，但表面就唔會講。但係呢啲人最差嘅，你寧願表面講咗咧，咁人哋同你反面就反面，唔反面咪大家就好相處啲咯，係咪啊？咁但係就以前就係呢種人㗎。另外兩個，其實講真啦，呢個世界邊有善惡嘅？你夾硬揀一樣嘢去睇嘅，其實都唔啱㗎。你揀晒善去睇，同埋揀晒惡去睇啱嘅，中間嘅。所以你中間又無善又無惡，咁好啲咯，係嘛？你過生活會好啲嘅。所以就有時我哋執着面善又好，即係面善心惡，比比皆是啦。點解我哋會中招？就係因為佢面善啫嘛，但係個面惡。仲好啲，所以有時我哋都識得睇呢樣嘢。我寧願一啲真小人喎，係君子咯。所以呢啲嘢都唔好介意啦，周圍都係啲人。